今日呢條片我會講關於一啲我部 iPhone 入邊我用開嘅 App 啊，一啲嘅應用程式啦。雖然係同一樣嘢嚟嘅，256G 入邊我用咗152.12G，應該都可以捱多陣嘅。如果大家真係 expect 緊一啲我介紹一啲出乎意料，大家完全未聽過、未見過，完全覺得好驚訝，你真係絕對諗多咗啦。因為真係我相信我呢度用過嘅嘢，大家就算未用過或者點都聽過㗎啦。另外有部電話係用英文版㗎啦，因為為咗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 我仲等緊。即係至少目前呢一刻都係未支援繁體中文嘅，咁所以我仲等緊，唔知等到幾時。咁有日曆啦、Notes、Photos 同埋健康 App 呢4個我都算叫經常用㗎啦。我知有啲人可能會用 Google Calendar 或者真係一啲我嚟 mark 你好專業嘅行程嘅 App， 我就唔係嘅。我覺得呢啲已經好夠用㗎啦。備忘錄有可能係史上最強大、最有用嘅 App。我有咩嘢，我想 mark 低，我想做啲乜嘢，我都即刻 mark 喺個 App 入邊。我基本上跨裝置啦，我部 iPad 可以睇翻我部電話 mark 嗰嘅嘢，跟住我逐樣剔，基本上真係無處不在，我覺得真係好好咯。相簿，我部電話而家呢一刻咧，目前係有59,481張相同埋7,615條片。我有買到 iCloud 嘅，雖然我諗都就係滿。我而家其實可以 check 幾多。我哋買嘅2TB 啦，喺2TB 入邊，我係同我屋企人 share 啦。咁目前嚟講咧，我係總共用咗1.5TB 㗎啦，已經。健康 App 基本上就等於我 Apple Watch 入邊所 mark 咗嘅所有嘢啦。音樂啦，我係用 Apple Music 嘅人啦，主要因為佢同我 HomePod 有無縫嘅連線 ，WhatsApp 啦、Maps 啦，即係 Apple 佢本身自帶個地圖，我始終都係比較中意 Apple Maps。雖然有啲時候，假設我會覺得 Apple Maps 有陣時啲位置都未必係好精準，即係有啲我可能要去一個地方，佢就要我去另一個地方，跟住就搞一大壇嘢咁樣啦。我哋有設定啦，呢個嘅 Smart Lock 啦 ，Smart Lock 係控制翻我屋企密碼門鎖嘅 App 啦，我可以睇翻邊個入過嚟我屋企，邊個出嚟，幾時有人開門，諸如此類。Fitness 啦，我嘅健康數據，我之前或者都俾大家睇過，咁係啦，我呢排考完 DSE， 我嘅目標就係每一日都做至少一樣運動。呢件事我暫時連續7日都做到嘅，咁我希望可以 keep 到落去啦。係啦，呢啲我喺我之前一條 Apple Watch 片都大概略咁講過下，想睇嘅話可以睇翻嗰一條片，出咗冇幾耐嘅啫。家居 App 啦，去控制翻燈啊、HomePod 啊嗰啲 Remote， 呢個係 MyTV Super 佢個 Remote 嘅 App 啦。其實我好耐之前已經換咗解碼器啦，但係佢哋好似冇出一個支援新一代解碼器嘅電話 Remote App， 我唔明點解。我當初收到之後，我係諗住我 download App Store 已經有一個新嘅 Remote App 啦，咁不過點知就都係冇咯。咁所以我一直都冇機會 download 或者 delete 而家呢個，咁所以佢就一直都睇到咯。我係啊。Do Home 啦，係一個真係完全主打我屋企客廳嗰盞大燈嘅一個 app 啦，我可以校顏色啦，我可以校唔同顏色變換嘅 pattern 啊，我可以令到佢跟住音樂嘅節奏而去不斷斬下咁樣都得啦。而家咁高啦。Instagram 啦、Gmail、Snap Life 係一個我之前講過可以控制翻我一個智能嘅榜啦。YouTube Studio、Alipay 啦、Threads 啦，大家我唔知有冇 download 啦。基本上佢已經成為咗我諗香港同埋台灣唔同種類嘅人類嘅廣大嘅討論區啦。有咩事我都睇啦。我之前 DSE 我無聊一陣入去睇，跟住睇就睇到各科嘅 MC 嘅答案啦。跟住我見到之後，我即刻一日 block 咗佢。隔離係有一個中型 size 嘅 widget 啦。我最主要有陣時會 display 一啲相啦、家居嘅一啲燈啊、CCTV 啊嗰啲啦、天氣啦，跟住下低就係呢個嘅 fitness 啦，我一日入邊嘅運動圈去咗幾多，瞓咗幾耐覺，同埋我嘅日曆，大家一眼睇晒㗎。而其實我部電話係得2版 app 嘅啫，呢個第一版、第二版，跟住之後就已經跳到去呢一版㗎啦。因為我發覺自己好多時候，假設我真係要揾一個 app 嘅話，即係譬如我想，就算 Gmail 喺呢一版入邊，我都會咁樣去揾 Gmail 咯，跟住先至再撳入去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跳到第二版啦，即係我哋有 Find My 啦。App Store、Shazam 係一個我嚟偵測音樂，即係假設我去到一間餐廳，我去到一個地方，我聽到個音樂，或者我睇到一條片，我聽到音樂之後，我想去知嗰首歌叫咩名啦，我就撳一下，跟住就揾我要揾嘅音樂嘅叫咩名，跟住可能我再 download 佢，或者我嚟做唔同嘅操作咯。eClass Student 其實依家我可能都可以 delete 咗佢嘅，咁不過我冇 delete 到。跟住 KFC 啦、Apple Store、PayMe、HSBC、HK， 我嚟睇翻我銀行得翻幾多錢啦。我見好多人都會用第三方嘅一啲 widget 啊，嗰啲我冇啦。
小米家居啦，呢個控制翻我屋企個門鐘啊，即係同埋我餵我屋企嗰啲貓糧啊，我屋企啲貓嘅飲水機啊，嗰啲我發覺小米真係有好多家居嘅配件，就算唔係家居配件，我諗日常嘅配件都好多。Google Classroom 依家應該亦都係可以 delete 㗎啦。Double Take 啦，我之前講過一個可以同一時間錄超過一個鏡頭角度嘅一個 app 啦，我可以同一時間用後面嘅鏡頭同前面鏡頭一次過錄影啦。雖然我呢排好似用少咗。KMB 啦，我嚟睇巴士、Alipay、淘寶、Smart Play 係政府嘅一個即係譬如康樂設施嘅一個 app 啦。我最主要因為我附近屋企我可以去做健身室嗰個健身啦，而個健身室就係政府㗎啦。咁我直接入去個 app 入邊，我 book 一個時段，跟住過到去用身份證 check in 翻。就係咁樣咯。雖然呢個亦都係目前唯一一個你可以用去我嚟 book 設施嘅一個方法。而家真係所有嘢都變咗電子化，我唔肯定我中唔中意。M 記麥當勞，我嚟解決我食物嘅需要啦。另外下低4個都係我諗我同舊年啲 app 都係一模一樣。我諗我一直亦都係呢4個 app 㗎啦。咁就係電話啦、message 啦、Safari 同埋相機。咁講完呢兩版啦，我諗大部分嘅 app 其實都匿埋喺呢度㗎啦。我諗呢個先係精彩嘅地方。咁 social 嗰度我哋就基本上都係有咩咧？有 Dcard、Facebook 啊、FaceTime 啊、IG 啊、Message 啊、Facebook Messenger。我已經好耐，我諗都冇咩人用啦而家，因為首先你要用 Facebook 先至會有機會用多啲 Facebook Messenger，而我身邊嘅人都好少真係用 Facebook 啦，咁所以同埋有咩冬瓜豆腐，我哋而家都係選擇用 IGPM 嘅啫。電話啦 ，Retro 係一個我前排我見好多人都有用嘅一個 app 啦，我唔肯定，好似係我嚟 archive 翻你影咗啲相，我嚟記錄翻你每一日都做過啲乜嘢咁樣。咁不過我 download 咗，我好似乜都冇 post 過，同埋我都唔係話特別多 friend 用。Snapchat 又係好耐冇用 ，Threads、WeChat 又係好少用啦。我係啦 ，WhatsApp X 亦都係以前叫做 Twitter 嘅一個 app 啦。我依然覺得佢係叫做 Twitter 咯，係啊。同埋我之前我部電話好似有 BeReal 呢個 app 啦，咁不過我好似之前真係冇位，所以 delete 咗啦。BeReal 呢個 app 我記得好似之前有一段時間係好興嘅咯，咁不過之後興完之後就基本上就俾大家遺忘咗啦，而我都爭啲遺忘咗呢個 app。我覺得 BeReal 其實佢成個 concept 係好嘅，就係你可以 po 翻你最真實嗰一面啦，而佢基本上就係鼓勵你去一次過一 take 過去影翻你目前嘅一張相，令到成件事更加真實啦。咁不過就我諗都係紅咗幾個月到咯，跟住幾個月過後就冇咗件事啦，大家都 Creativity 啦 ，Blackmagic Camera 係一個比較專業少少嘅一個相機 app 啦，佢有啲似 Filmic Pro， 咁我 Filmic Pro 依家已經變咗一個月費嘅嘢啦，咁我唔想俾啦。Boomerang 又係好耐冇用過相機啦。Canva 係一個我覺得真係幾唔錯嘅 app 嚟嘅，佢有啲似 Photoshop 啦。咁不過我之前試過要幫人整 poster， 整一張傳單咁樣啦，我會用佢免費嗰啲 template 咯，因為我唔肯再俾錢買一啲更加靚嘅 template 啦。我覺得基本已經好夠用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同埋因為最緊要免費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幾唔錯嘅。DJI Mimo 啦，一個控制翻一個 DJI Osmo Mobile 嘅一個穩定器啦。Epson iPrint 啦，我以前屋企有個 printer 係 Epson 嘅啦，咁不過就俾我整壞咗啦。我唔肯定係咪我整壞，總言之就壞咗啦。我屋企好多 printer 唔知點解用一用就壞嘅。我媽成日都話係我整爛，咁不過我真係冇做過啲咩咧。Filmic Pro 啦，而家已經變成咗一個要俾錢用嘅 app， 所以係啦，我唔肯俾，所以我係啦。Final Cut Camera 又係一個比較專業少少嘅相機 app 啦。我上次用呢個 app 已經係我諗上一次我拍 Final Cut Camera 嘅一條片之後，好似都冇用過啦，因為我發覺即係最原始個相嘅 app 都已經好夠用。Freeform 啦，我好少 iPhone 用，我前排考 DSE 我喺 iPad 嗰度用過，即係我嚟整一啲即係譬如一個 mind map 啊，即係譬如一個 concept 連去另一個 concept， 咁樣好似令我易啲明白一樣嘢咁樣啦。Imaging Edge 我嚟控制翻，即係譬如目前呢個鏡頭啦。Layouts 啦，我前排 po 一條 IG 嘅一個 story， 我將好似636-7749張相全部落列晒喺一個 story 入邊，跟住我就用呢個 app 咯。咁所以不過係我諗自此之後都冇用過啦，都係 LumaFusion 啦。假設我有部 iPhone 入邊要好簡單剪一條片嘅話，我都係用 LumaFusion 嘅啫。佢係俾錢㗎啦，同埋你付費一次過付款啦，所以你俾咗一次之後就唔使俾第二次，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幾好嘅嘢嚟嘅。
Photometer 係一個執相嘅 app 啦，佢係好似要俾錢嘅，好耐以前俾咗㗎啦。咁不過我會話我用得最多嘅一個功能就係令到一張相可能本身有啲朦啊，有啲可能起格嘅情況，咁我就會將佢即係用 machine learning 就令到佢成張相更加清楚，啲細節更加豐富多少少咁樣咯。Nail the Pitch 係一個我嚟睇下我自己嘅音準有幾度或者幾唔到啦。我再也不願見你在深夜裏買醉，不願為了愛你見識你的富貴，應該知道這樣會讓我心碎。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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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你不在深夜裏。Netflix 好少喺電話入邊睇嘅，我基本上都好少睇 Netflix 嘅一個人嚟嘅。跟住 utilities 就係有特別少少，應該就係 I am smart 啦，即係好似係醫健通嗰個嘢啦。即係假設有咩事，我要搭飛機，我要過關嘅話，不過我印象中我好似到依家我都係將唔到我嘅身份證連去個 app 入邊咯。我唔知點解，所以我到最後我都係冇用呢個 app 嘅。其實 Sound Connect 係一個連去我 Sony 耳機嘅一個 app 啦。雖然依家我唔知點解好似連唔到啦。音樂唱呢個係連去我屋企嘅一部唱 K 機嚟，雖然呢排我都唔知點解好似開唔翻。我發覺好多嘢咧，只要有一段時間唔用咧，就開唔翻嘅啦。好多嘢我都唔知點解，所以係啊。UPDF 啦係一個基本上可以將譬如 Word 啊、PowerPoint、Excel 轉做 PDF 嘅一個 app 啦，佢入邊亦都有 AI 功能啦，咁所以就可以將即係譬如一份好大份嘅 document、好大份 PDF 擺入去，我可以透過 AI 問佢啲問題，或者將佢 summarize 成一段好簡單嘅一個腦圖又好，一段 summary 又好，我覺得係幾方便嘅。Good Notes 我 iPad 都有啦，我冇買到 Good Notes 6，因為我覺得貴啦。咁我雖然我都知我自己都訂閱制訂咗好多嘢，咁不過偏偏就去到呢啲時候我就唔肯再訂。Job SDB 啦，呢個係一個我呢排上網試下揾工嘅一個 app 啦。雖然暫時嚟講都未有公司覆我。Notion 係一個我之前將即係譬如 DSE Life，我將所有 past paper 都可以擺喺 Notion 入邊，就直接去揾啦。根據年份或者擺 topic 咁樣，入邊我都會 mark 下我做卷嘅進度去到幾多啦。入邊都有個日曆我可以 check 翻，即係我知有人係真係可以用特曲嘅形式去令到個 Notion 變到好個性化、好符合自己公司嘅需要嗰啲，咁我就呢個我都係有待發掘嘅。POE 連去 ChatGPT 啦，雖然呢個 ChatGPT 呢度唔係最新版本。Education 啦，你會見到有呢個嘅考評局呢個考 DSE 呢個嘅簽到嘅 app 啦，我考晒啦，其實我可以 delete 咗佢，咁不過我都冇 delete 到。Photomath 我相信大家或者點都用過一個我哋影張相可以自己計條色嘅一個 app。跟住飲食啦，呢啲全部咩東海堂、大家樂、大快活、Foodpanda、互送，我可以 delete 咗互送佢啦。咁不過我都冇 delete到。跟住購物 Apple Store Carousel，我呢排一啲書基本上一筆都冇滑過落去，我就可以拎去 Carousel 嗰度買咯。迪士尼啦，假設我要迪士尼嘅話，我就可以預先簽到咗先啦。雖然我目前我張卡已經到咗期。Flighty 啦，一個基本上我可以 check 翻班機咗幾耐到，跟住佢就可以以 live activity 嘅形式呈現喺我部 iPhone 入邊。咁就係咁啦。以上就係一啲我都間唔中有陣時會用，有陣時會唔記得用，有陣時會經常用嘅一啲 app 啦。相信大家都唔會覺得特別意外，或者一啲咩覺得好震驚嘅 app 㗎啦。呢個絕對預咗㗎啦。咁不過就係咁樣啦。唔知大家有冇啲咩 app 可以推薦呢？假設你真係覺得好用嘅話，或者真係對你生活有幫助，或者純粹真係為咗我嚟自娛自樂嘅話咧，都係可以隨便喺下底 comment section 推薦俾我嘅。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咁就係咁樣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